啱唔啱？我諗啱咯。OK，咁你寫低啲問題。而家先寫。好啊，咁啊開始咯。好啊，今日想傾乜嘢？係喎呢個。我今日想問啊，思思佢喺香港長大係點樣嘅經驗？因為嗰陣時同埋嗰陣時嘅香港同我理解嘅澳洲係好唔同嘅。咁我之前都講咗啲，但係今日想明白多啲，想聽多啲故事。咁就開始。開始啊！你使唔使好快咁自我介紹啊？係啊，我係思思咯嚇，思思咁啊喺香港長大嘅，就上個世紀50年代出世嘅，咁就不嬲去香港就學啦，跟住就做嘢啦。咁我退休之前係一位教師啦，中學教師。咁直到2021年咧，咁嗰個 Covid 之後咧，我就嚟咗澳洲墨爾本啦，咁就喺呢度見到阿 Jasmine 啦，咁所以而家適逢其會啦，咁接受佢訪問，咁佢話問我有啲嘢嘅話咧，咁我都係藉住一個分享嘅態度咧，就係同大家傾下偈。你頭先講咗一個成語，係咪即其適逢其會。適逢其會。係。適係咪顏色個適？舒適個適咯，舒適個適。即係啱啱撞啱呢個機會嚇，知道適逢其會係噶。適逢其會。逢又係。逢咧係相逢個逢，即係大家係交叉落一點嘅啦。適逢其會，即係話啱啱走埋一齊嘅時候咧，有呢個機會，咁叫適逢其會咯。可唔可以寫低個？可以，當然。唔好意思。冇所謂。係。呢個唔係講成日其咧，即係這個那個咁解。係。這個那個，適逢其會係啦，四字詞語。適逢其會，明白。咁你頭先有講咗你係50年代出世嘅，係咪？係。50年代。即係嗰陣時嘅香港。你想我講下香港啊，一係講我自己，可以講下香港先嘅。你講下自己先啦，跟住就有啲同香港有關嘅嘢就可以到時先講。咁你最初嘅記憶係咩啊？出世之後。講翻上嚟咧，就係可以好長嘅，咁但係三言兩語嚟講咧，就其實係每個人都有一個叫做自我意識啦。咁我無論你係貧苦富貴，抑或咧係老少咧，都應該有嘅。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有一種嘅親身嘅體驗。喺呢個嘅咧，亦都係每個人唔同嘅。咁當我將我自己嘅故事同人哋分享嘅時候咧，其實我都發覺到咧，原來真係人人唔同嘅。咁講翻起上嚟咧，就係香港上個世紀50年代嗰陣時咧，係應該啱啱係戰後嗰班咧喺全世界嚟講都叫 baby boom 啦。但係香港咧就係當時係都係一個處於一個百廢待舉。百廢待舉。係，即係話咧，當時個情況咧都係一個咧係發展中嘅一個時機嚟㗎。啱啱戰後嘅咧就係即係中國內地咧都好多變局啊，咁令到好多人咧都屋企無論屋企啊，無論佢嗰個自己本身嘅自身嘅發展咧，都好多嘅變化嘅。無論你有錢冇錢嗰啲咧，都係有一種咧係變化，或者係咧係嗰個嘅講法。咁所以咧香港當時就係處於一個咧就係經濟嘅上升期，但係咧就當時就又嚟係明白。咁所以咧
香港當時即係多數嚟講咧，都好多唔同嘅機遇，但係咧亦都有好多擾攘嘅。所謂擾攘嘅意思咧，即係好多變化咁樣，冇人機遇就係發生嘅嘢， opportunity 啦，機會。機會或者機遇都得嘅嗰個字嚇。咁就講翻我爸爸媽媽啦，咁當時嚟講咧，就佢哋咧我哋叫做咧係日本抗戰嘅時候咧，佢就喺廣州咧就走落去香港。日本抗戰，抗喺邊個抗？對抗個抗。明白抗戰啊嘛，抗戰8年啊嘛，我哋講。係咁就落咗嚟香港啦，咁1945年咧，佢哋稱之為和平啦。和平之後咧，就係留到咧係留喺香港，係當時都冇打算係翻去中國內地嘅。咁所以咧喺我哋最後有3姊弟妹咧都喺香港出世。咁我上高咧有一個家姐，我下低有一個細妹，就基本上都係橫跨咧9至10年內出世嘅嚇。橫跨9至10年出世嘅，所以咧就我家姐就大我5歲，我大過我妹咧就4歲嘅。哦，呢個唔知。啊，有啲唔明。橫跨呢段係 span 呢個即係時段。一個時段嚇。係。通常我哋有一個較為長啲嘅時段先橫跨，1年2年我哋唔會叫橫跨嘅，即係你橫跨20年，橫跨10年，有啲似一條橋咁樣，又唔係嘅，總之一個 span of time 咧，總之叫做嚇。橫跨。咁我哋橫跨9至10年，即係其實10年啦，你當嚇，即係我同我家姐同我妹之間係9歲至10歲嘅。係。嚇，咁喺嗰個時期嚟講咧，我哋爸爸媽媽咧，咁都係一啲工人啊，或者係一啲我哋叫做低層啲人士啊，呢樣嘢我哋唔怕講啊，因為大部分嘅香港人嗰個時代咧，都係一啲低下階層嘅人士嘅，係勞苦大眾嘅，即係做啲粗活，係即係做啊啲粗活，即係話身體嘅 labour 嘅係啦。粗活。嚇，即係幹粗活。粗口嘅粗。係粗嘅意思，即係話勞動啦嚇。咁就我爸爸咧就做嗰啲搬運工人嘅，咁我阿媽咧就做小販嘅。小販 hawker 賣嘢嘅。小販賣嘢嘅。小販。當時賣嘢意思咧就係自己咧要預備一啲東西咧，就係拎出去街邊賣嘅。拎出去街邊賣，咁啊當時係冇牌照嘅，有啲有牌照，有啲冇牌照，大部分都係冇牌照嘅。咁啲嘢佢會邊度攞嘅？自己嘅嘢？所以你要自己去發掘啊。譬如有啲人賣菜，咁咪去菜市場去攞貨咯。如果你賣生果嘅時候咧，去生果啲批發市場去攞生果咯。咁如果你買其他雜項嘅嘢咧，去一啲批發公司咧，係攞啲糖果啊，或者其他諸如此類嘢嚟買咯。諸如此類，即係話好似嗰啲生果啊，諸如此類 ，etc。諸國個諸。諸如此類。類似個類。類別個類。即係話好似呢啲嘢 ，etc。好，明白。咁我阿媽咧嗰陣時係試過賣菜賣生果，即係話咧佢嗰陣時咧就稱之為咧即係一啲每日清嘅嗰啲，譬如你賣菜你唔會留嚟第2日嘅，你一定係當日賣晒，賣剩嗰啲菜賣唔到咧就自己食咯。你唔會話將啲菜留翻嚟聽日，因為你都冇貨等，冇地方等啲貨嘅，啲菜亦都容易爛嘅。咁我仲記得咧嗰陣時佢哋去咧就叫做油麻地果欄。果欄附近咧有埋生果，有埋菜，佢係一個批發市場嚟嘅。咁你就要去嗰啲咧買貨，買完貨嘅時候咧就翻到去我哋住嗰頭嘅附近咧嚟到擺賣，因為擺出嚟噶嘛，擺出嚟賣噶嘛。當時賣菜嘅方式咧係用個籮嘅，啲竹整出嚟一啲嘅竹籮，我哋稱之為籮，呢個係廣東音啦嚇。竹籮係咪食竹嘅竹啊？
竹係嗰個病夫個竹哦哦竹啊嘛，當時係呢啲噶嘛，哦，竹字邊竹佢會字部首擺喺嗰度，擺喺嗰度，通常係係兩個螺嘅，或者兩個我哋叫做一個哦裝咪竹螺嚟噶嘛。竹籮，咁咧係揾啲擔挑咧係挑起喺膊頭，咁咧係擺賣嘅。譬如舉例嚟講啦，一邊咧就賣一個白菜，另一邊咧可能賣芥蘭，或者係賣嗰啲蘋果啊、橙啊咁。我都記得係有好多唔同嘅嗰啲類別嘅。即係當時我係細個，我哋唔識呢樣嘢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當時咧係我係俾我阿媽湊住去買貨同埋賣貨嘅，所以我成日喺街邊嘅。即係喺街邊意思咧，阿媽賣緊嘢嘅時候咧，我就喺佢嗰個周圍，或者佢當時佢仲係孭住我嘅，佢係孭住我。我有一個印象，即係我好細嘅一個印象咧，我係伏喺我阿媽背脊嗰度成日瞓嘅。當時我諗我好細個，我係唔識得一個感覺，我亦都冇乜叫自唔自我嘅。咁總言之咧，開始嘅時候覺得係迷迷糊糊咁啊，成日好似伏喺度瞓覺咁樣嚇。你嗰陣時大概幾多歲啊？幾我唔多個月？知㗎喎，真係嗰陣時，因為如果佢仲係孭住我咧，我係一歲之內。可能係一歲之內或者係一歲多少少，因為如果普通嘅細路仔咧，一歲之後係學行嘅，一歲之後學行。係。咁但係我估我嗰陣時咧係應該一歲以下嘅，但係我冇感覺嘅。咁啊，但係嗰陣時有感覺就係伏喺阿媽個背脊度，係有一種嘅餘溫，有一種溫暖啦。咁啊，即係個人伏喺度放得好鬆咁，好似喺長期間瞓着覺迷迷糊糊咁嘅樣嘅。咁係仲有一種感覺咧，就好似聽到媽媽嘅呼吸聲，因為媽鋪喺佢背脊啊嘛。咁後來我哋先至識得形容叫呼吸聲。咁但係當時嚟講係一種溫暖啊，或者係一種嘅好舒暢、好舒服、安詳嘅咁嘅感覺。咁啊冇嘢㗎，咁個細路仔就係咁嘅樣㗎。咁就你會唔會覺得其他人好少會記得嗰陣時嘅嗰啲記憶咧？因為我完全冇嗰陣時嘅記憶，可能其實有嘅，因為我哋後來咧就讀心理學嘅咧，其實好多嘢咧係去咗一個叫潛意識嘅。係呢個潛意識係 subconsciousness。係呢個嘅潛意識咧係直到有啲嘢咧係你會先至係將佢咧係再重新喚醒出嚟。即係舉例講，有啲人話藉住咧係一個催眠嘅狀態，催眠嘅狀態咧就係將佢將你一啲完全冇咩嘅相連嘅關嘅嗰啲嘢咧就嘅回憶翻出嚟。或者我會強少少啦，我唔知啦。但係你話係咪其他人都冇咧？我唔敢講。咁你係咪做到啲特別嘅嘢先喚醒咗嗰啲記憶咧？其實冇㗎，冇特別喎，有啊咁我自己覺得咧呢種記憶咧，其實就因為一個人咧個細路仔好似出世咧，其實一張白紙嚟喎。喺記憶裡面嚟講係一張白紙，除非你信有一啲所謂前世今生啊嗰啲咁嘅嘢咧，就會有前世意思，即係話係你嗰個 before life，咁跟住有啲嘅人死咗之後有 after life 啦，咁有啲咁嘅講法。咁呢種記憶咧，可能咧係將佢轉移到另一個物主嘅身上。咁呢樣嘢嚟講咧，仲係屬於探究當中，我唔敢講啦。探究即係係啦 investigation 啦嚇。咁所以我好難去用我將呢個咧就將佢擺成為一個咧係普及嘅一種嘅講法。所以你話人，我同你係一定係唔同噶。咁或者你係普遍普遍普及或者普遍啦嚇。咁咁但係咧我就會相信咧你接觸唔同嘅事物咧，係已經一定係有一啲嘅嘢咧係烙印咗喺個腦海當中，但係你唔知幾時去將佢叫翻出嚟啫嘛。咁所以我唔會覺得我呢種我係一種特別，咁亦都我其實係好特別嘅但係呢個特別嘅意思咧，就因為可能當時個人個腦，我都認為一張白紙啦，你有啲乜咪接收乜嘢咯。咁你冷暖寒暑啊，即係痛啊、痛苦啊、快樂啊或者舒適啊嗰啲咧，
咁你會自己有咁嘅感覺嘅咯。做細路仔嘅時候，好，咁我哋講翻你嗰陣時，你媽咪孭住你嘅時候發生啲咩事？誒、其實可以好幾件事嘅，不過有一個最特別嘅嘢咧，想提翻起咧，就係、即係有一次啦，又係阿媽咧就係孭住我喺街邊擺賣。咁但係喺呢個之前，我仲要講少少嘢嘅，因為咧嗱，我而家嘅描述咧，其實係後來我真係隻個人大個咗咧，我先知道回憶翻嗰樣嘢嘅時候咧。解釋嗰樣嘢冇錯啦嚇，即係知道佢嗰陣時係點嘅樣嗱。我即管咧將佢分兩個部分嚟到講啦。咁啊，第一個咧係以第一身講法就係當時我嗰個感覺，我個感覺就係純粹係一種直覺或者係本能嚟嘅。咁我能夠聽到睇到嘅嘢，咁我盡量將佢描述。呢個分第一部分啦，第二部分咧，我會將我大個咗或者我大個少之後咧，我將佢記翻嗰啲嘢嘅時候咧，我可以將佢堆成為一個有意義嘅事件嚟嘅。咁嗱，首先咧，即係如果當開頭嘅時候咧，我就係一個即係細路仔啦，伏喺媽媽個背脊嗰度啦。咁咧就係應該係瞓着咗覺㗎啦，咁因為冇嘢㗎。咁突然間咧，隻左眼咧嘅我唔知叫左眼啦，我仲總之身體嘅某一部分咧覺得係一種咧刺痛，係好痛好痛好痛，即係好難形容嘅，即係痛到咧就係即係你忍唔住。咁我記得我應該係喊咗出嚟嘅。咁你係第一次經驗咁痛嘅嘢？係應該係第一次，應該係第一次。如果唔係嘅話咧，都唔會話好似喚醒咗某一種嘅一個人嘅一個變化，或者知道我有一個身體一部分，咁又有一部分咧係刺激到我。咁跟住咧，我啊覺得咧媽咪我阿媽咧就孭住仲係孭住我啦。咁咧就係去到某一個地方，咁咧就係一個都幾嘈雜嘅環境嘅，有好嘈雜嘅環境。咁有個意識咧就係話望住個地咧有一啲咧綠色白色咁嗰啲嘢嘅。後來我先知嗰種叫綠或者白。咁跟住咧就係咧個頭殼頂咧就好涼嘅。咁好似隻眼望到咧有啲嘢咧叫轉下轉下轉下咁。頭殼頂即係個頭，頭頂啦，或者叫做頭頂咧有啲嘢好涼。咁跟住咧就有啲好嘈雜嘅聲音，係好清脆嘅。如果就咁描述咧，就好似類似噼里啪啦啪啦噼里啪啦啪咁嘅樣啦。跟住有啲人咧就係圍埋一齊，我用我圍嘅意思咧，係佢好有秩序咁樣圍埋一齊，咁喺度咧就係做緊某一啲嘅事件啦，或者講啲嘢啦。咁阿媽咧就同佢喺度嘈啊，即係又係好似大家好似嘈，我稱之為嘈啦。當時咁某感覺嚟講，我都唔知嗰個叫阿媽樣點嘅樣。總之係即係孭住我嗰個人咧，就上去同一班人咧，好似嘈啊。咁我用嗰呢個嘈字意思咧，就好似類似理論啊咁嘅樣。嘈係即係scolding 啊。嘈啊。或者我哋咧，如果用呢個咧叫嗌交咧。係。如果白話叫嗌交。咁咧就係後來就類似係即係好似有啲叫不了了之啊。咁三尾嗰個階段之後咧，我又即係有啲痛，跟住咧又有啲睇法，就係話有啲嘢轉緊，地下點嘅樣咧。咁又覺得有一種叫涼嘅感覺。咁跟住咧不了了之就瞓咗覺啦。咁都係瞓翻覺咁嘅樣。咁嗱，呢個係我用第一身嗰個描述嘅方法，第一身描述嘅方法。但係喺我大個咗少少咧，我就出現咗第二種嘅一種嘅感覺，而將所有嘅嘢咧串起上嚟嘅，串起上嚟。嗱，呢個咧係我嗰個即係串起上嚟嘅故事嚟㗎。咁因為我後來我知多咗少少嘢，或者我將佢咧係擺埋同我身邊嗰啲嘢咧，去一齊去連結咧，所以得出嚟有以下嗰個呢個故事或者敘述咯。咁其實當時咧，我好記得咧，我係瞓喺我阿媽嘅後邊啦。
我係嗰個頭咧係右邊壓落去嘅，咁啊露咗隻左眼，露左眼左邊嘅眼嗰出嚟。咁咧令我灼動嗰個原因咧，原來就係一個煙頭咧就係正好咧就係跌咗落我左眼簾嘅下低啦。咁咧喺度咧就係即係直情係跌咗落嚟啦。咁當然係停咗喺度啦。咁我係直情係俾啲嘢係灼住啊，即係燒灼住。所以我當時我係好痛。咁痛出嚟嘅第一個反應咧，細路仔梗係喊啦。咁我阿媽一聽到嘅時候咧，就解開孭帶。咁睇一睇嘅時候咧，哎呀死咯！咁我仲記得好似某個音咧話，即係辣成咁嘅樣，用個辣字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係嗰啲火灼痛啊咁嘅樣。咁跟住好似應該就孭翻我起身，咁然之後咧就上去左邊嘅一層樓，我哋稱之為唐樓。當然啦，我就唔記得咧係幾多層啦，因為唐樓咧通常都係好矮嘅啫，係2層、3層、4層或者5層嘅啫。咁啊，當時冇電梯冇其他啲嘢嘅，係行上去。咁可能我阿媽咧就係知道有嚿煙頭嘅時候咧，佢循住嗰個方向係睇翻邊層樓咧有啲聲響，係有一啲邊啲位咧就係開咗嘅。咁於是上去揾一啲人理論啦。咁入去嗰時候咧，嗰個位咧原來就一同舊樓嘅一部分啦。咁啊樓底好高，因為唐樓嚟講咧係有10尺至12尺高嘅，即係以英尺嚟計，通常係當一啲通風位啊咁諸如此類啦。咁最呢度有10尺高啊！個唐樓嘅樓底，我哋叫樓底係10尺，每層都係10尺嘅。每層都係。係啊，好高嘅嚇，嗰啲唐樓嚇舊樓啊。咁但係而家標準咧，通常都係8尺9尺啦，因為慳翻啲位啊，令到佢嗰個空間更加順啊咁諸如此類啦。咁就有4個人，後來我記得係4個人㗎，但係男係女我唔記得啦，冇乜印象啦。咁就係佢哋打緊麻雀，我聽到嘅所謂噼里啪啦嘅聲咧，就係打緊麻雀。咁就我望到嘅嘢咧，綠白嗰啲，全係地下嗰啲大磚。我哋原來唐樓嗰啲咧係有啲大嘅磚嘅，佢用一啲碎花咧就鑲成一啲菱形。碎花即係佢一嚿磚咧，係其實本來一嚿磚啦，但係佢本來佢三邊咧就碎咗，係咁樣碎嘅。呢邊咧就係綠色嘅，我仲記得係咁。呢個咧係白色嘅，咁樣綠白咁咪叫碎花咯。綠白咁碎花咯，咁喺度咁樣嘅就打麻雀啦。佢有4個人係打麻雀，咁麻雀咧佢係噼噼啪啪聲音噶嘛，因為當時嚟講係好普遍嘅。我諗亦都係一啲低下階層嘅人咧，就係佢哋做一啲嘅娛樂咁樣樣。低下階層即係一般人啦嚇，低人啊，即係咁同你嗰陣時嘅父母差唔多啊，係咪？一樣嘅啫，我諗係。但係因為亦都係嗰啲咁嘅一般人嘅緣故咧，所以當時食煙係好普遍㗎。咁食煙好普遍咧，其中有個人咧，應該就係食住煙，食到最尾嘅時候咧，剩翻我哋稱之為煙頭。當時咧啲人嘅公共意識唔強嘅，將佢咧就係就咁抌落街，將佢就咁抌落街嘅啫嘛，飛落街啊！因為佢嗰個位咧係一個即係舊樓當中嘅騎樓一部分，騎樓咧即係最近窗嗰邊咧。咁係一部分嘅，咁我仲記得佢嗰個位咧就係一埲窗啦，我哋稱之為窗啦。咁可能係應該有其中一個人咧，係將一個食剩嘅煙頭，佢哋唔會話抌落去垃圾桶啊或者煙灰缸，嗰陣時冇嘅，好隨意咧就係抌咗啲嘢落街嘅。亦都當時喺香港環境咧係好普遍嘅，即係隨街抌垃圾，你唔會覺得叫做隨街抌垃圾係有啲咩問題。而當時嚟講咧就係。政府咧只係宣傳咧就係唔好抌垃圾，但係咧唔會話因為你抌垃圾咧去真係去即起嚴正執法咧就去罰人哋錢啊咁嗰啲嘅，通常唔會㗎。亦都好多人咧包括細路仔啊，係隨街大小二便嘅。喺香港啲街道嘅環境係咁嘅樣嘅。你有冇啊？我梗係有啦，我仲記得喺街上面小便嗰陣時啲男仔冇所謂。我諗喺4歲之前係
係隨意地隨街小便，阿媽都係咁樣教我哋嘅。最緊要你急尿咪去廁所，係咪喺街邊咯？但呢個係咪之前啲細佬仔係穿咗窿嘅褲？我哋叫開浪褲。開浪褲嚇，咁就其實就西方係冇呢啲嘢。西方當時都唔會我諗可能會比較係注重公共衛生多啲啦嚇，因為香港我講過啦，都係比較係落後啲啊，同埋當時我都話係比較係即係大家都係應該唔係公共衛生，係因為大家都係室內生活，同埋啲人好重視嗰啲驗屍。咁呢個咪公共衛生咯，因為係基本上西方係比中國當時我諗最少進步50年至100年嘅喎，即係譬如話你英國有嗰啲抽水馬桶咧，你譬如話喺東方啊香港嗰啲乜都馬桶，即係嗰啲沖廁啊，咪叫抽水馬桶。嗰啲抽水馬桶，我諗當時中國或者係全中國啊香港啊嗰啲係未流行嘅喎。當時仲有人咧，就係有一啲我哋稱之為係叫做倒夜香嘅喎。我哋嘅年就係我哋基本上嗰啲人嘅排泄物咧係將佢咧係收集喺一個木桶裏面，然之後每晚有啲即係衛生署嗰啲人咧係每一日去同佢收集一次嘅喎。咁我哋將佢反轉嚟講，咪叫倒夜香咯。香咧係咪香？係臭嘅相反啊嘛，倒夜香。臭嘅相反。即係倒夜香，即係倒屎啊！即係如果假如咁嘅就倒係倒水嗰倒。係倒夜，因為佢夜晚先嚟噶嘛，佢夜晚先嚟噶嘛，倒夜香。啊，香港嘅香。係啊，即係香氣個香。臭嘅相反。臭嘅相反啊嘛。明白。即係你，因為唔想講到。係啦，你唔會講話倒夜屎啊嘛，你倒夜香咯。當時仲有人㗎，係去到我哋60年代尾嘅時候咧，先至慢慢減少㗎啫嚇。咁就係呢個即係垃圾桶。唔係垃圾桶，係專係倒人類嘅排泄物。因為呢啲嘢可以收集，我唔知佢收集咗去邊通常咧喺香港當時嘅情況，倒兩樣嘢㗎。有啲地方咧，一個就倒夜香，一個咧就係倒潲水。潲水咧，潲水咧就係呢啲leftover 啊，食物嘅 leftover。食物嘅 leftover 呢啲咧有人收集，然之後咧就係賣去新界。當時新界咧有啲人養豬嘅，就俾豬食。係啦 leftover 就俾豬食嘅潲水，我哋叫做。啲時事料料係咪都係？唔會。咪就係擺夜香咯，咪就係話呢啲 leftover 就係專係食物啊！我話係食物嘅 leftover，因為通常一定有噶嘛，有啲人咁所以通常有2個桶嘅，有啲人如果好舊啲樓啊，咁當時我哋係住舊樓，但係我哋舊樓咧只有倒潲水，就冇倒夜香嘅咁你啲夜香係點？即係我話有人儲，唔係咁係一個廁所咯。都有一個已經當時有啊！如果我記得我哋住嘅一啲地方咧，都已經係一個廁所，但係嗰個冇廁所嘅人係啦，就要有個木桶啦，要收集嗰啲，因為有啲地方真係冇嘅咁我即係講翻開上嚟咧，就有啲即係公共衛生嘅意思就咁解啦。即係話有啲人就係隨街小便嘅，有啲人隨街大小二便都有嘅。咁就同年紀冇關係。大人咧就係可能會即係控制到，因為細路仔有啲控制唔到噶嘛。譬如好似細路仔係控制唔到小便㗎，因為如果一要屙就屙尿㗎啦。即係我哋講緊咩啲比較咩啲就屙尿咯嚇，即係粗鄙少少咧就屙尿啊、屙屎啊咁咯嚇。咁冇咁粗鄙係小便。我哋唔識屙尿喎，真係講屙尿屙到大嘅啫喎，係去到讀書嘅時候先話小便大便喎。咁我哋都唔知點解叫咩叫大便，咩叫小便，兩樣都差唔多嘅。其實就呢個，至於一個細路仔嚟講，
點解要分清為小一個大咁啊？真係唔知啊。哦，係啊。係哦咁講翻開啦，就係頭先嗰樣嘢啦，就係、嗰、個抌煙頭落去嗰個啦。當然啦，嗰、個抌煙頭嗰個咧，我諗到最尾點解我阿媽同佢嘈得咁厲害咧？嗰、個人又冇話道歉啊，冇成啊，咁啊都可能係唔認啊咁樣。咁但係我仲記得咧，就有第一就係我哋話有好多人啦，即係原來係4個人嘅，即係佢坐喺每個台邊嘅一個角落，咁通常一張係方形嘅台啦。咁啊，通常咧，因為亦都原因咧，就係佢哋有一張叫麻雀台，麻雀台咧就打到噼里啪啦嘅，可以打麻雀噼里啪啦嘅，因為佢將隻牌可以一拍落張台度咧就有聲嘅，去增加某種嘅氣勢啊，咁諸如此類嘅。咁同埋你牌撞牌之間咧係好嘈噶嘛，咁啊嗰種打麻雀聲嘅，咁啊喺亦都嚟講咧，香港有一個特色嚟嘅呢個係。咁原來咧，我當時我話覺得個頭頂涼嗰陣時咧，係有一個咧就叫做咧係天花頂嘅吊扇啦。嗰啲吊扇咧係喺屋頂咧係垂吊落嚟，咁然之後嗰啲線因為係啊係垂吊落去嘅。啊垂吊落嚟啊，即係好似有人倒啲水。唔係垂吊啊，垂吊垂嗰把線係咁樣裝嘅，佢上高有個勾住佢嘅，然之後咧一個咧就係 motor， 因為 motor 喺呢個線葉咧就一個 blade， 呢度咧2個 blade， 通常係3個 blade、4個 blade 啊，3至4嘅。咁呢個係咩啊？呢個咪一個勾咯，勾住個天花板咯，勾上個天花板啦，呢個 motor 咯。係做咩啊？係做風扇啊嘛，吊扇啊嘛。我話呢把係吊扇啊，佢個原理就係垂吊落嚟，喺天花垂吊落嚟一把扇，用電嘅線。咁就係即係咧，佢如果佢攪動嘅時候咧，就係喺即係佢可以令到佢咧就嗰個屋嘅部分咧係都可以通透涼爽嘅。咁其他啲線咧叫坐地線啦，或者叫台線啦，多數嚟講都係嗰啲，但係越係嗰啲的式嗰啲咧，就係越係貴嘅，即係比較叫做咧係高雅一啲咯，嗰啲線或者係靚啲咯。呢啲呢啲吊線咧就以前好普遍嘅，只要你一熱嘅時候咧，通常咧就係有一把吊線喺度，將啲嘅線葉轉動嘅時候咧，將啲風吹落嚟咯。咁同而家嘅線有冇分別啊？少咗好多啦，呢種吊線，同埋而家呢種吊線你已經係當係裝飾㗎啦。咁啊，你話有冇分別咧？佢操作原理梗係點講啊？冇分別啦，不過即係佢都係達到涼爽嘅目的咯。同埋呢種係好粗枝大葉㗎，係有一定危險㗎。你而家就可想而知咧，就佢跌第一個倒勾啦，穩唔穩陣咧？第二呢個嘢完全冇 cover 嘅，即係冇啲遮蓋嘅，隨時頂抌跌落嚟㗎，有機會跌落嚟嘅。有機會跌落嚟㗎，當然佢未必會話係即係令人即係揼落嚟啊！如果你揼到正咧，你卜穿頭一定會有㗎啦。即係我哋叫做流蚊飯啊，蚊飯意思即係血啦，去流血啊嗰啲咧。蚊飯係血。蚊飯係血，隻蚊嘅飯啊嘛。俾啲蚊食。係啊，蚊嘅飯啊嘛，咁咪流血咯。我哋流蚊飯啊嘛，呢個叫做。咁講。嗱，咁呢個代替啊，流蚊飯，咁啊呢個係一個，即係你一講你白，而家仲有嘅，仲有啊，不過蚊係少咗，蚊係少咗嘅，所以你真正流蚊你蚊少咗，所以係少咗。但係如果你話你對我譬如話係即係30歲以上啊嗰啲人咧，你話流蚊飯咧一定知嘅，你唔信一陣間你同佢講嚇。咁跟住咧就係有把吊線啦。咁地下呢啲大磚啦，我講咗啦，就係600咧，就係嗰陣時係原來好普遍嘅一啲嘅大街磚。咁你睇到佢嗰啲咧就係花磚，但係咧就係因為你鋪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呈一個鑽石形嘅。咁我真係對呢樣嘢咧係我仲稱之為歷歷在目，即係好似咧就係好似啲電影咁咧，仲係喺我而家我腦海當中係印。係啊，即係木啊，即係眼咁解。即係我而家我仍然記得嘅。咁記得嘅程度咧，就係基本上咧，我就係連條街名啊我都知嘅。
在嗎？哦，即咁係你仲記得我仲記得好清楚，係連街個位置啊，我阿媽個企喺個位置，我真係仲記得嘅。當然啦，如果今時今日我去翻同樣嘅嗰個嘅地址咧，佢已經係變晒㗎啦，已係經係變晒唔同嘅地方㗎啦。咁不過就嗰條街咧，我哋稱之為昌華街啦。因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就有印象咧，我就將啲街名咧係橫直咁咧，係好似一個方界形式咧，就係念晒出嚟㗎。嗰個位置咧係正正好咧，叫昌華街順寧道嘅交界。咁我阿媽擺嗰個檔嘅時候咧，就啱喺嗰個昌華街嗰個位置咧嘅下低啦。咁有個人就打緊麻雀，咁佢彈個煙頭落嚟燒親我，灼傷我啦。咁跟住我阿媽上去同佢理論，咁就係呢件事啦。咁成件事就喚醒咗，即係你自己即係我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嗰個嘅存在啊，即係你先知道咧，原來咧有一個叫做咧係痛嘅感覺，係喚醒咗呢個人。當然我唔知我自己叫咩名㗎，呢個人嘅一個存在喺度。咁你有個人咧係即係保護住我，就阿媽啦。咁佢會去同我咧去理論，或者係同人哋咧去做一啲嘅爭執，去嘈交啦。咁嚟到咧係即係保護我啊，或者係維持一啲嘅嗰個嘅少少嘅權益啊咁樣呢樣嘢啦。咁係令到我都有啲感動嘅。係。咁你嗰陣時，你媽咪係咪好嬲啊？嬲就嬲嘅，就唔係好嬲啊，因為我又唔係覺得叫好嬲，即係某啲角度嚟講，只係想去攞翻一啲嘅講法啫。咁當時我諗係呢個呢啲咁嘅事目咧，其實度度都有發生嘅。即係你有時你細路仔啊，乜嘢場合啊咁樣，你話好嬲咧，都無可奈何嘅。咁亦都喺同一條街啫嘛。我大個少少嘅時候咧，我有一次去嗰啲餅家去買麵包，我哋或者稱之為麵包鋪啦。我俾人呃咗1蚊，收尾我知道我阿媽都有同佢理論㗎，但係理論之餘咧，嗰個人佢唔認啊，佢唔認嘅時候咧，咁你都無可奈何㗎。咁呢個你好多嘢係好嬲，好多嘢你亦都知道係即係冇一種嘅即係將佢改變嘅能力，但係你咪將佢去嘈一嘈啊！去話俾對方聽，等佢唔好咁放肆啊，或者等佢以後唔好再第二個人啊。但係其他嘢冇得做，所以就唔會嬲。唔係唔會嬲啊，而係話好快放埋一邊。你應該話放埋嚇你會嬲還你會嬲，但係你好快放埋一邊，因為你太多嘢啊。如果你嬲一樣嘢嬲成幾日，或者係嬲成世嘅話咧，呢個喺當時嘅環境係冇意思嘅，因為你要揾食啊。冇意思，啲人都會做嘅。咁唔係㗎，咁你話即係話佢某一啲角度某個想法你出一啖氣咯嚇，出一啖，因為你有人即係你即係整傷咗，譬如整傷咗我眼，我笪拉我記得好耐嘅。去到小學嘅時候咧，我照翻鏡，我仲睇到個笪拉喺度㗎，係直到咧係慢慢個人大咗咧。係嗰笪拉先慢慢平復翻嘅，我記得係。咁當時嚟講咧，就即係佢淨係好在燒着嗰個皮膚啦。咁但係如果你燒隻眼啊，或者燒再埋啲嘅，咁你可能好大件事。咁其實係話佢出口個氣咧，佢出啖氣咧，都係警告對方，等佢唔好再有下次即係亂抌煙頭。當時有好多唔同嘅人嘅，即係你可能會抌垃圾，但係咧你有啲人好隨手去抌垃圾，有啲人你望到冇人你先抌垃圾，有啲人你唔通你見住人都抌垃圾咩？咁真係有啲人會嘅喎。好似你以前嚟講，你諗都諗唔到啊！啲隨地吐痰，咁咪理得你隔離有冇人啫？你香港好多時人哋吐痰嘅，吐痰而家都有啊。你而家多數嚟講，你唔會睇，你會睇到冇人，或者你靜雞你先吐痰啫。咁但係你而家唔係咩咁，或者你自己你話好多人都有，我唔知你喺邊度睇啦，或者喺屋企啊。而家就係喺街度冇，就係你意思係喺坎培拉？坎培拉都有，
其實我做運動嘅人會覺得冇乜問題。唔係嗱，你係調翻嗰啲唔係吐痰，係口水嚟嘅，就係佢口乾或者咩嚟㗎？痰咧一樣唔係一樣痰，係因為你問咧，你話如果喺咩咧你話如果你話吐口水同吐痰嘅分別，你游水嘅時候一定係吐口水㗎，因為你係噴氣嘅時候咧，你連口水一齊噴出嚟㗎嘛。如果你運動嘅時候咧，你個反為你覺得個口乾咧，你係想吐一吐啲水出嚟，你嗰隻唔係痰，痰一定係氣管出嚟嗰部分嘅嘢咧，有啲黏液啊嗰啲嘢，嗰啲先叫痰啊嘛。好啊，算啦。你可以話好難，好核突，但係呢樣嘢嚟講先係正常。真係吐痰你係咳咳吐咁樣嘛，同埋通常咧，因為嗰陣時香港人係多數都好多人食煙嘅，食煙係惹痰嘅，因為佢刺激個黏膜啊嘛，所以佢一定有痰嘅。有痰嘅時候，佢唔會揾個痰罐啊咁嗰啲嘅。然之後咁你父母係咪都吸煙嘅？兩個都有。啊，但係兩個食煙個方式都唔同嘅，咁阿爸就唔係話太過食得多，都有食煙嘅，但係我諗係早晚啊、早中晚啊各一支到啦，佢幾日先買一包嘅，咁我阿媽咧就食一啲叫捲煙，係啲草煙嚟嘅。佢要自己捲煙嚟食嘅，咁亦都係咧就早或者係晚食。通常我食完飯，我就見佢咧就捲一支煙㗎，見阿媽捲一支煙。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好似你做晒一日所有嘢咧，你就個人咧就係可以放鬆一下啦。咁食一支煙啊咁嗰啲啦。咁有冇食煙係有嘅，佢哋都有食煙。咁喺嗰個時期嚟講，亦都唔出奇咯。好多時都有食煙㗎呢啲人嚇。咁佢哋食煙即係嚟燒到之後，佢哋會唔會更加小心啲煙頭點樣抌？咁我又唔知喎，我唔係佢哋咁啊，佢哋都唔會話我嗱，因為你辣親咧，我以後我唔食煙啦，或者我就少啲抌煙頭啊。呢個人嘅互動啊，或者你嗰啲對事件嘅嘢咧，我好難一概而論。尤其是係即係佢哋，食煙嘅，我係唔食煙。我食過一支煙嘅，細路仔嗰陣時，我仲記得嗰陣時我記得係唔記得係18至19歲嘅生日嗰陣時咧，有一啲人啊遞咗支俾我，我咪試下食一支煙咯。但係我覺得唔好食，我覺得煙係好唔好食嘅。咁結果我食咗一支我就唔食。但係後尾我同阿 Ella 結咗婚嘅時候咧，咁我試過食過煙斗。煙斗嘅意思咧就係 tobacco 啊，即係食煙草啊，即係吸煙斗啊，我哋叫做。咁我係吸過一包仔嘅，我覺得嗰啲煙草咧又可以接受嘅，原因可能咧因為你煙草咧係通常佢有其他啲香料、香精或者係有酒嘅。其實我有酒㗎，有啲係 rum 嘅味道，有啲係 rum 嘅味道，有啲係類似係少少嗰啲其他啲係香啲嘅。即係你吸嗰個煙斗咧，我都會覺得係少少嘅享受。因為佢入個喉嚨嘅時候你比較順嘅。咁我食過一細包之後咧，咁我都冇食，因為我發覺比較麻煩。我唔係好好嘅，簡單嚟講，我可以接受煙草，即係吸煙。你唔係好好啊？我唔係好嘅意思，我唔會話好 fancy 啊，好奇嘅好啊，即係呢個字嚟嘅都係。都係呢個字。呢個就係好嘅意思，即係話 fancy 或者係接受，呢個係一個形容詞嚟嘅。好可能係 average 啦，好乜，但係好咧就係愛好。我哋愛好呢個好，你可以當動詞或者形容詞。你嘅愛好係咩啊？我嘅愛好係打草地滾球咁樣愛好，咁嘅意思咯。咁但係啤酒我就唔反對咯，啤酒我唔反對。咁冇得原因就好簡單嘅，因為你中意嗰種冰涼嘅感覺啦。我阿爸或者我哋稱之為老豆啦，好細個就俾我飲啤酒嘅，好細個俾我飲啤酒。青島，因為佢飲親都係青島，我諗係飲一細杯啦，即唔係大杯嗰啲嘅。咁但係好中意嗰種清涼嘅感覺咯。
即係一接受咗一種清涼嘅感覺咧，由細到大都有。你話好細係細過10歲定係幾歲？哇，好細啊！四細五歲。咁你妹妹姐姐咧？佢哋飲唔飲啤酒呢？又點你講？佢哋細嗰陣時係咪都飲咗？哦，我唔知喎、飲過我諗我阿爸就比較開放啲嘅，佢係俾佢哋飲，不過我就冇乜印象佢哋中唔中意飲，即係好開放嘅，即係話通常你諗一諗啦，所謂飲啤酒唔係日日飲嘅，即係通常咧就係、我哋過時過節咧，如果即係好似講翻起咧，我哋一年都係食5次白切雞啊嘛。即係我哋話過年過節先劏雞去即係食一餐好啲嘅。平時我哋唔係好似而家所以你又唔會飲到醉。冇錯，係唔會嘅。飲少少係通常你過節咁，你都係俾飲一杯啤酒飲細杯啤酒嘅嗰陣時都係咁，但係你嗰陣時嘅感覺就好舒服，因為當時咧我哋香港嘅環境啦，你都知啦，即係而家講翻起冇雪櫃嘅喎，啲嘢冇雪櫃嘅喎。冇嗰種雪嘅感覺，冇一啲冰涼冰冷嘅感覺喎。咁突然間你有一啲好凍嘅感覺，你會覺得係非常特別。都冇咁雪櫃嘅話，啲啤酒又喺邊度嚟？買咯，即買即飲咯。啊，即係買嘅地方係有雪櫃。有佢嗰啲係叫水櫃，佢又唔係製雪櫃，佢係用啲一個製冷機，將啲水咧係即係點講？啲水咧就係循環咁咧冷凍，咁將佢浸住咧就係嗰啲嘅啤酒汽水。通常你去嗰啲咧，我哋稱之為士多啊，呢個係直譯啦，即係 store 啦，士多啊，係士多。即係士多啤梨嘅。你可以咁話啦嚇，你可以話你話知點樣講啦？通常咧係有一個咧係叫水櫃嘅，因為你士多咧。咁你去買，你話你買支可樂，嗰陣時有可樂飲㗎。哦。咁通常咧，佢嗰個水櫃咧就有啲凍水啦。咁咧，然之後呢度咧有一個嗰啲嘅叫做壓縮機啦。嗰個壓縮機就係我哋做一個我哋稱之為熱循環、熱交換嗰啲嘅道理啊。嗰啲啤酒啊、汽水咧就一支支咁凍晒裡面嘅，好多好多嘅，即係我諗30-40支咁樣。咁我哋通常去到話，老闆，我哋買支青島啤酒，咁啊落去。一抽上嚟一支，俾錢，咁啊跟住上翻樓，咪開嚟飲咯。係啊，咁樣咁好啊，都係咁啊。咁你買汽水啊，買嗰啲其他都係咁嘅樣。即係我4歲嘅時候冇得飲。你4歲冇得飲係你嘅事啦。咁你冇呢士多啊嘛。咁但係你4歲有雪櫃噶咯喎，你一定。不過你阿爸你阿媽唔俾你飲啫。咁但係我哋嚟講，我哋要咁樣買啦。簡單嚟講咧，你當時嘅我哋稱之為香港地啦，即係香港地即係香港嘅地方，就喺嗰個年代。咁你有士多賣好多嘢嘅，咁其中一樣咧就係冰凍嘅啤酒同汽水咯。幾好啊！咁我哋今次講到呢度。好啊，冇問題。到此為止。今日到此為止好啦，多謝訪問啦嚇，觀眾嚟㗎，觀眾啊，唔係聽眾係。唔係係啦，聽眾係咧係啦，好啊，咁啊，下次再見啦。係，下次再見。